點會咁㗎？志強，點解會有封咁嘅公司信㗎？我哋連木業松公司仲有運作嘅咩？之前我唔知喎。封信係你頭先發我脾氣嘅時候跌㗎。但係封信老闆嘅喎，點解拆開咗嘅？哦，我以為係俾我嘅，所以打開咗。你話封信係老闆嘅，點解喺你度啊？老闆叫我每個月去郵箱攞嘅，每次我都係直接交翻俾佢處理。得啦，你交俾我。喂，晶晶啊，做咩啊，前進？我想問你咧，之前我哋咪有間營木業松公司嘅，係咪經驗冇運作好耐啦？係啊，都成年㗎咯咁講法係咪銀行冇唔應該有錢出入咧？喎。當然唔會有啦。做咩事啊？冇事啊，我除咗問下啫，冇嘢啦。入嚟夠鐘出發啦！啊！我哋約咗拔神先生開會啊嘛。係喎，差啲唔記得添。要快啲啦！呢個時間咧好塞車，我驚遲到啊。好咗你提我啫。Cindy，係幫我記咗個 tray 入邊啲信嘅。好啊。一陣開年會去邊度食飯咧？你話事啦，你想食咩我都陪你食㗎啦。老闆，晶晶，啱晒啦，有份嘢想揾你簽嘅。擺喺我台面，我翻嚟簽。哦，仲有樣嘢咧，我想問下你嘅。我哋趕住開會，遲啲傾。咩事 ，Cindy？我倒瀉一杯咖啡，淋濕晒文件啊，點算啊？你快啲揾啲嘢抹乾佢啦！哦。點解嗰頓用別松公司嘅名義入咁多錢落股票行嘅？喂，東啊，阿俊啊，有樣嘢想揾你幫手。西蒙先生究竟嚟傾咩咧？你朋友到咗啊？點解你喺度嘅？你唔係咁啱就將嚟呢度啊嘛？你今朝去 office 話有嘢問，後尾又冇問，知我夜啲會嚟呢度，你又跟住嚟，大家係自己人，有咩想知即管講。點解要林沙馬嘅？真啊，坐低慢慢傾。其實你同林山馬咩關係？我哋集團旗下嘅滅松公司經已停運，但係最近收到銀行信，滅松公司一直有錢銀來往，嗰啲錢仲買入咗股票，注入林山馬股票行戶口度。你同林山馬之間有啲咩唔見得光啊？你今日約佢出嚟，仲約埋西蒙先生添，你哋之間係咩關係啊？有啲嘢我冇同你講，就係唔想你知。其實你係一個好信得過嘅人。林沙馬係西蒙先生嘅情婦，滅松公司嘅錢係西蒙先生同我過俾林沙馬。點解要幫佢啊？我講嗰個幕後金主，其實就係西蒙先生。佢一直都好睇好我哋營業嘅發展，所以私底下投資咗好多錢俾我哋營業。佢咁幫我，我當然要幫佢。佢有咁多錢咩？佢係太醫嘅高層，又係太過嘅皇族。佢有老婆，所以唔想將佢同沙馬嘅關係曝光，就要我用好轉接嘅方法，將喺營業賺到嘅錢過俾沙馬。阿俊，呢件事好重要，你一定要同我保守秘密。我知點做噶啦。你話西蒙係我情人啊？佢又唔靚仔又老，你真係啊，冇搞錯啊！冇計啦，俾阿 Steve 發現我俾股票你嗰條數，邊個喐過我本支票簿？老闆， Cindy，除咗你，有冇人入過嚟我間房？哦，你哋走咗嘅時候，阿 Steve 入過嚟啊？好在我一早有心理準備，諗呢個大話呃佢啫。
呢日發現咗別松公司件事，留佢喺我身邊唔係咁方便。俾着我啊！一早炒咗佢啦，乾手淨腳。得，咁樣會有人注意。咁都唔使做個咁大嘅大話㗎，搞到而家我有2個情人啦。2個情人？你公司嘅 Hugo。呢個古惑仔對女人都幾有辦法，又有本事。今日梗係要本事先埋到我身啦。話時話啊，而家 Steve 又咁古板，你點都要揾個識轉博嘅人幫你嘅喎。Hugo 啊，佢又醒目，有咩都肯做，用得過㗎。你咁講都啱嘅，多個人咁都好嘅。你信得過佢？佢個人好簡單，有錢就咩都冇問題。好，咁你幫我試探下佢先。咁我搭路㗎啦。Hugo 哥，呢份咧就係泰益財務公司咧貸款俾我哋公司嘅資料嚟嘅。只要泰益一貸款俾熒幕，隔冇耐就有股票入落三馬金紅嘅股票戶口，咁巧？貸款之後隔2日就有股票入，即賣變翻現錢，咁有規律，唔通呢啲錢係賄款？做咩睇我啲嘢？好奇啫。啊！我哋熒幕嘅滅蟲公司咧，都好有規律咁俾股票你喎。然之後你就即刻賣咗變錢，跟同榮生俾錢你使咁，數目都唔細嘅。佢借俾你嘅。幾聰明啊！估落去。咁即係唔係借啦？你哋泰益批咁多貸款俾我哋熒幕，都要你入頭㗎。咁佢點都要俾啲甜頭你嘅。Bingo，佢哋係有賄賂我。你都對我幾坦白㗎嘛？我哋而家都咁坦蕩蕩啦，仲有啲咩秘密需要保守啊？係啊，我哋都有幾坦蕩蕩啊，只不過隔住條肉筋啫。你想唔想一齊揾錢？咩事約我出嚟啊？冇，我哋多咗個生意 partner， 5分鐘啊，佢差唔多嚟到㗎啦。你講 Hugo， 我唔係話要試下佢先。我咯，唔小心俾佢發現咗我哋啲嘢。佢知道咗，咁順其自然啦。你放心啦，佢信得過嘅。榮生，啊唔係，老闆，坐。你幾叻仔啊！咁快令我三馬賞識你，都要老闆你俾機會先得㗎。其實我有好多優點㗎，包括口才，死都可以拗翻生。仲有，我會做一啲阿俊唔會做嘅嘢，可能更加適合你。你入嚟公司冇耐，咁快想取代阿俊？佢係你朋友嚟嘅喎，仲係佢介紹你入公司，你咁樣會唔會進取得滯？我真係冇諗住取代阿俊，我講事實啫。我真係唔介意做任何嘅 dirty job。夠直接，我都唔轉彎抹角。喺呢間房所傾嘅嘢，只有我哋3個人知。明白，明白。咁以後就俾心機啲跟高人做嘢啦。知道。我哋個新樓盤月半灣開售咗個幾星期，市場反應點啊？今年有太多同類型嘅樓盤推出，市場反應麻麻。 Hugo， 你負責推銷，搞好佢。知道，老闆，多謝俾機會我一定會努力嘅。Gordon 啊，你真係諗住交俾 Hugo 做？佢啱啱先加入公司，好多嘢都仲未上手㗎。你咁快俾佢咁大 project 佢做，我驚佢應付唔嚟喎。不如俾我跟翻啦。佢做開股票經紀，我諗佢好易上手嘅啫。而你又要搞股票行嘅事，我唔怕辛苦㗎，我係兩邊兼顧㗎。你唔使擔心我喎，你先我咁多年，你知我醒目㗎嘛，我一定 handle 到㗎。咁而家老闆都放手俾我做啦，你咪當俾個機會我咯。我唔係針對你啊，咁你始終係新啊嘛，
你經驗唔夠，我驚你未必 handle 到啊！你而家咪睇唔起我啊？唔使勞嘈嘅，有事慢慢傾啦。 Steve，我會睇住佢嘅，應該冇事嘅，就咁決定。彪哥咧，我點知啫？又唔係我約佢嘅，你約佢嚟嘅啫嘛。我話心情好差喎，我話心情好好啦，我諗住咧打完波之後咧去刷餐勁嘅。有咩喜事啊？我阿媽諗住退休啊，將間海味鋪交俾我打識。哇！香菇上間海味鋪執笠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上一次我咪揾阿莉莉白扮我女朋友，激到佢啊！我話扮乖喺屋企幾個月先氹翻掂佢咋。係啦，乖仔啦，乖仔啦，乖仔。彪哥，到咁樣點打波啊？我唔係你打波嘅，我哋開波嘅。你食咗火藥咩？人哋俾個波我上籃，你做咩阻住我？嚇！明明有空位㗎，你作為隊友，竟然擋喺我面前，你冇嘢係嘛？使唔使咁整我啊？你自己知自己事啦。你份人做嘢沙沙滾咁樣，為求目的不擇手段。熒幕係我哋好辛苦創造出嚟㗎，我唔會俾你傷害到熒幕㗎。你黐線㗎！我點先害佢啊？嚇！你到期老闆睇我唔睇你係咪啊？識咗你咁嘅朋友，即係搭飛機啊！搭乜嘢飛機啊？你冇得撈嗰陣啊，係我啊帶你入熒幕㗎。你兩個唔好咁啦嚇！你覺得佢真係好睇我咩？佢內疚咋？上一次翡翠會，你話介紹老闆俾我識，其實為咗人引就要套我料係咪啊？你最後搞到我乜都冇，工人冇驚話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做啲乜嘢？你心知肚明，你係犯咗法違咗規，股票行先會炒你魷魚，係你自己其身不正，你而家嚟賴我，總之出賣朋友就唔啱。大家兄弟啊，做乜喐手啫？嚇！兄咩弟啊？冇兄弟做，人你還你，我還我。